恭喜發財！肥仔輝有啲嘢想請教下你。整住香港人個個都中意發達啫嘛，係咪？個個都想揾多啲錢。一定啦。咁其實八字裏面睇到話，人一生人其實有冇財嘅？係咪整定佢有啊有，冇就冇咧？某程度上係有一個框架嘅，即係如果你係，因為咁講，你個上限係 limit 咗。即係如果你個命係過唔到億咧，就過唔到億㗎啦。係。5000萬就5000萬嘅。係。但係窮到窿咧，仲冇乜整定。即係例如你話，哇，我好努力，我已經係名成利就，點解我過極都過唔到億咧？咁樣。咁啊真係有 lock 嘅。係。但係你個上限係有億。下限你衰到點樣唔限嘅，你可以努力衰落去。衰咧就可以18層都得嘅，係咪？或者變咗28層。但係咧上限就有 lock 咗嘅。或者你咁樣理解，有啲人生成個命咧就一個碗咁大嘅，佢栽極碗就一個碗嘅啦。有啲人生成個命咧，佢一個碗咁大，嗰啲人係一個海咁大。個泳池咁樣啦。係啦，但係你去到一個海咁大，你有冇水咧？就你自己做法嘅。只不過你要上限，不你某程度上都幾 lock 住嘅。因為我咁樣，我應該過唔到億㗎啦。因為我月9000零萬，我 OK 嘅。係，已經好滿足啦。係啊 ，OK 啦。OK。其實真係命中係死到嘅。即係大富得好緊要係有縮規啊。但係你話係咪普通有錢啊、小康之家咧？其實只要你營運好你個命學，做好你自己好多嘢，其實個個都嘅。大富大貴真人咯。明白，唔該晒，唔該 ，thank you。Happy Chinese New Year!